都喺呢個地方翻緊啊！拖住部機啊！影下佢嘛！做得好整齊喎啲嘢，做得好整齊整係用機喎。器入埋佢整。睇唔到個機器，睇唔到。好似種咗粟米啊！我覺得似粟米啊，似嗰啲蔗啊，竹蔗係。啲地全部幾大塊咧，但係呢度翻完哦，都翻地。呢度翻地先種嘢，咁都冇翻地嘅，全部農人嘅。佢呢啲機啊，一次機器化嘅種植㗎啦，唔靠人。產量不足，嗰座山咁奇特嘅，睇下個凹位啦，凹咗落去，睇唔睇啊？凹咗落去咧，有個 U 型。個 cam 睇唔到，我哋眼睛睇到。One height, 0 items. Oh yeah, yes. Great. But we are not at the Yeah. apartment right now. Yeah. When will you be back then? I will be back on Friday afternoon. Is it alright if I get the keys from the real estate and I can go in?呢一段都係山路嚟㗎啦，繞好似蛇路咁樣繞住上去啦，即係要跨過呢邊啲山㗎。呢個中間有塞車咁。係咯，中間有塞車。上山估唔到咁啊，似香港咁樣嘅上飛鵝山嘅呢段小山，哇都好高嘅咧你好少喺呢度見到咁嘅山㗎喎，喺澳洲係嘛？同埋呢個地方嗰啲植物可以靚啲嘅啫，可能維修路啊。唔知維修定？哇！塞住，哇！做咗3個幾鐘嗰邊啊 3 hours later. 到咗我哋嘅一個度假小屋，呢個我哋廁所啦，廁所想調下個鏡頭，廁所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個廚房地方，呢個就係嗰個呢個房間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就係第2個房間，呢個就係嗰個點講咧？呢個就係大人瞓嘅，嗰個小朋友瞓嘅。然後呢個即係個台，遮住我自己，算冇咩用。然後呢個就係衣櫃，然後而家我出去睇下其他嘅隔離嘅風景。翻嚟。我袋好細嘅，我叫我哋出去。俾你姐姐出去睇下，就打開呢度，哇，好靚嘅風景啊！自導自誇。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屋企，就係啲 little house。然後喺呢邊睇到呢個有個窗，然後咧從呢邊咧都可以睇到嗰啲嘢。攞唔到啊！
原來呢啲全部都係嗰種地方。你係邊度睇到士多啤梨㗎？喺網上面 online 嗰度嚟，佢話好似喺集，但我唔知喺邊度啊，睇下先。我要食士多啤梨。啊，咪呢度 BBQ 啊！其他個 Open Kitchen 啊，有個 Open Kitchen。你前面望下，可能會發掘。睇住啦，3，有人，3、2，嘣！你要睇好石頭。係啊，有水有電。你俾我帶鏡頭，第一試過睇抌石仔，3、2，飆！我睇唔到，冇事。喂，可唔可以穩重啲啊？驚你等陣打爛我哋。爸爸有冇嘢入你嘅拖鞋裏面啊？有少少冇嘅，你唔理佢就得嘅。定有個樹枝入咗我拖鞋裏面？樹枝嘅要攞翻出嚟，少少沙就唔理咧。有石頭入咗。哇，好大！呢度係咩地方？有石頭入咗我鞋裏面。你咪掹出嚟，坐喺度掹嘢。呢度應該冇，慢慢上去上面下面。士多啤梨喺邊？唔係呢邊咯，可能另外一邊。啊，行翻上去上面。乜嘢啊？馬蟻係咪啊？係咪啲蟻啊？係。Campsite。你過嚟啦，做咩啊？冇啊，你過嚟啦。咩蜘蛛網啫？邊度嚟蜘蛛網？有蜘蛛網喺我腳上面。因為唔整鳩咪得。呢個樣可唔可以正常少少？好痛！冇啦。搞到我呢度咧，嗰啲空氣啊，好清爽嘅感覺。一聞落去咧，好舒服。嗰個咪儲存個水啊，定係儲存咩嘅？咁大個罐啫上面。係啊。對。好姐妹。真係好親近大自然，專登要。我見到佢寫住係有啦，睇下。係，哇好大！喺一個大帳篷下邊有兩個細帳篷，我見到佢哋好似係。跟住有埋太陽能嗰個塊板我嚟充電，佢係幫嗰架車充電啊！嘅。房車。嗱呢度嗱，人哋呢邊呢幾個都幾型，呢邊呢個都好型。植物曬太陽，哇！呢度夠大喎真。佢有埋水同埋電俾你去。我啲屋企嘢得我哋住嘅。點會啊？哇！好香喎，牛扒已經煎緊，已經煎緊牛扒啦。我都想食牛扒，我想食意大利。所以佢係好中意一個人兩個咁群到咁樣。係啊，你個人識晒。但好中意，覺得好享受。隻狗。狗。先去睇先我。走啦，唔好去醫院啦。呢架，
你都要揾架勁嘅車嚟拖。你普通呢啲車唔通拖得到咩？呢啲車？哇！呢幾家人全部都係好似好專業喎。嚇？有可能係租嘅咧。係咯，唔係租都租專業啦，租到咁專業嘅咯。人家啲好地下好多拖鞋小朋友。士多啤梨咧，士多啤梨咧。仲可以擴展。士多啤梨，士多啤梨，士多啤梨咧。呢個廚房你可以出嚟住啊。士多啤梨，得唔得？士多啤梨，但你會唔會俾人話？士多啤梨，士多啤梨。喂，咁咪雪櫃，有咪雪櫃嗰啲嘢？士多啤梨，士多啤梨。唔緊要，我去雪櫃入面有，我帶咗佢啦。佢已經帶咗你。唔係，我先摘士多啤梨。你就算摘一日，佢朝頭早快起身摘。而家喺邊度收工㗎啦。我都係商場邊，我通知大你，而家都冇，而家喺度埋人都收工。我想玩。好多四點人。去唔去阿 D 啊？咁收工咩唔話你7點先收啊？幾多分鐘啊？ 4分鐘啫嘛，過去。行啊係啊。 ？OK，我行過去。去到去嗰邊冇意思。好，我哋啊！ swimming pool， 我幫你開住，俾你哋玩水。佢呢個嘢防唔防水㗎？梗係防水啦。好。你跳啊！有本事你跳啊！所以我影張好靚嘅相。OK 啦，而家咧，我阿爸咧去抌垃圾，我哋嚟睇下呢個地方。噠噠噠噠。我企高啲，係啦，幾大下面嘅城市，望遠鏡睇下，拍落條適合啦。我想知啊，個馬路上面嘅車睇得好清楚喎。嗯。個馬路喺邊？哇！嗰個馬路。喂。睇到未？睇到未？我試下呢個，試下呢個。啊不，OK， 盡量啦，盡量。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嘅下一個景點，我嚟調下呢個鏡頭啊！我哋咧而家落去睇下我嗰個橋係咪啊？係。邊邊啊？呢一邊。去兩邊度喎。啊呢邊係嘛？呢邊去唔到屋企係嘛？唔係嗰邊嚟。呢邊去唔到屋企。呢度應該係另外一入去，望一望先。唔考要個手嘅啫。俾個女做電。點啊？點啊？啲花好靚啊！想知啊？你唔好叫我大名。得得。錄緊啦！我開場白應該係咁樣嘅。OK， 噔噔噔噔，我哋咧嚟到個橋啦。等陣先啊！荒廢咗嘅呢條鐵路橋，我真係唔知應該。好。
哦，個車。係啊，呢架嚟咗。嗰個車個銀色架車。其他有冇其他車啊？睇完。哦，嗱，車嗰邊嗰個紅色嗰個。LD 嗰度。唔係呢個咧，其實都發展緊係咪度係嘛？嗰個黑色嗰個屋企嗰度。好似多人住啦嗰個地方嗬。一個鎮咯，一條村啊嘛。哦，火車，睇，火車。喺邊度？呢個唔得咩？冇乜嚟影嘢啦。哇！好啊。好假。哇！好似老闆咁樣啊！哇！呢粒好靚啊。我要睇下。不過我未撳掣啊，原來。傻仔咗添，以為自己撳咗掣，原來一路都未撳掣。撳嗰個錄影掣。成村啊！但係呢邊你咪長得好茂盛啊！睇下幾多，有啲地方係長得特別靚，係。喂，呢粒都好靚，呢粒都好靚，呢粒都好靚，掉咗落嚟熟晒呢個，但唔到呢個，另外一邊未熟。一大片啊，士多啤梨農場可以嚟摘，佢應該工廠嗰度做埋包裝。So funny！ 好多蜘蛛啊！有個蜘蛛嘅。I'm scared of spider. I'm not scared of spider, but I'm scared of spider. Yeah. 我哋揾邊 chicken 啊！ Bean chicken. Buzz chicken. 嗱，人係餵緊啊，睇唔睇到？ Bean chicken. 有啲姐姐，有啲姐姐喺度餵緊。Bean chicken. 我都想餵。你書包入邊有冇麵包啊？第先係咪仲有啲麵包？你咪攞去試下餵啊！係喎，爸爸，仲有啲麵包我想餵，但我驚邊串咬唔開。都冇帶喺身上面，唔要餵，我一定要去翻車入面，跟住又。係啊，放喺爸爸身上面。得啦，行埋而家翻去走啦。唔好餵啦！佢唔知係餵雀仔唔好啊嘛。係，其實真係唔好啊！即係佢要識得自己揾嘢食，好似如果唔係咧，就要依賴係啦，養肥咗，好似你咁樣。我知道。所以踢你出去啱啊！好啦。我覺得仲有另外一個可能，佢哋就唔驚人哋。係啊，佢唔驚人，可能會攻擊人嘅。咁啊，唔會攻擊人。
唔一定哇唔會喎。哇！突然間咁多隻喺度嚇親，成支軍隊咁樣喎，大佬。我想走都走啦。走緊啦，而家走緊啦。 Where's the way out? 呢度 Let's go.，Let's go。個零鐘啫嘛。哇！咁細隻咁大聲叫嘅。自然正院個規模細啲咯。你睇啦。 啊，好啦，行翻過去啦。跟住我咧打到一樓。試唔試坐一陣啊？係啊，跟住打到一樓喺度。咁靚嘅美。係啊，咁靚，要試下體驗啊！